咁其實呢一隻嘅 Bell & Walls 咧係我好早期嘅時候買入嘅，咁但係一直咧都冇特別介紹到嘅，不如用今集嘅5分鐘時間去了解一下佢啊！咁又不約而同咁呢，做設計嘅朋友好大機會呢都會中意 Bell & Walls 呢個牌子嘅。我自己都係從事創意設計嘅產業啦，又咁啱我身邊呢一樣都有好多做設計嘅，例如有一個做室內設計啦，有一個係 architect， 有一個做平面設計，都分別呢擁有呢一個牌子嘅錶，所以我呢個直覺呢其實都係有根據嘅。如果睇影片嘅你呢，又咁啱做創意相關嘅呢，都不妨發表一下意見啦。咁其實 Bell & Walls 呢係由兩個法國人呢喺1992年創立嘅。咁當然一個叫阿 Bell 啦，一個叫阿 Walls 啦。牌子嘅歷史呢，其實就唔算好多好 fruitful 嘅一啲內容啦，主要都係參照翻飛機上邊啊，特別是戰機上面嘅一啲飛行儀而出名嘅。咁今時今日睇呢，就好似冇乜特別咁啦，都見慣見熟。咁但係90年代嚟講呢，第一間咁樣做呢，又做得咁鬼徹底呢，加上一個正方形嘅錶殼呢，非常之破格，辨識度呢亦都非常之高。咁就算呢唔係每個人中意佢哋啦，唔係每個人嘅口味啦，都或多或少會記得呢一個牌子嘅。咁而我做創意行業嘅啦，都算係咁，都俾佢深深吸引咗。出嚟做嘢冇耐呢，其實已經留意咗呢個牌子噶啦。咁直到呢買第一隻 Panerai 入坑之後呢，咁第二隻入手嘅呢，其實就係呢一隻嘅 Bell & Walls 噶啦。咁都講緊有10年前左右噶啦。0392嘅一個系列，咁當年其實仲有01啦、02嘅系列。咁01其實都係一個方殼46mm嘅，02就酒桶型嘅一個潛水錶款啦，03都係一個方殼，不過呢42mm嘅啫。而現役嘅呢，就得翻03呢個系列啦。92嘅話呢，其實就代表2892呢個機芯啦。有玩開手錶嘅一定識得 ETA 2892啦，係經典224嘅一個高階版本，亦都出名好纖薄嘅一個機芯。所以呢，其實成隻錶呢都幾薄下。而計時款呢，當時呢就叫做0394啦，因為係用2894呢個機芯嘅。不過以呢個機芯命名嘅方式呢，我個人就覺得好似怪怪地咁。反正嗰個機芯呢又唔係自家製，咁 anyway 啦，好似 Bell & Walls 其實自己都意識到呢一點，所以新推出嘅呢啲呢，直接就叫做 BR03-A 就算噶啦。而當年呢，點解買咗呢一隻呢？其實有一個好 close 嘅親戚啦，咁佢哋就有啦。咁其實佢哋就唔係從事創意行業嘅。當年見到佢哋戴嘅時候呢，咁發現唔係我印象中嘅瓦面嘅，而係咁 shiny 咁反光嘅。咁有日光嘅時間之下睇隻錶呢，其實好型好型。咁嗰陣時先知道原來係陶瓷嘅錶殼嚟嘅。咁玩錶玩得耐嘅朋友都應該知道啦。10年前 Bell & Walls 嘅黑色嘅錶呢，基本上都係啞黑嘅 PVD 嘅，咁而呢一隻呢，竟然係少有嘅一個陶瓷嘅錶殼，仲要係一個拋光面添，咁實在太過有型啦。咁最衰都係呢一隻，令到我從此對一個光面嘅陶瓷呢有一份情意結添。咁有所不知啦，大家原來真係好少牌子呢係去做光面陶瓷錶殼嘅。我唔知道點解啦，咁但係真係好少牌子做。比較多嘅我諗得 Chanel 啊同埋 Hublot 算係比較多噶啦。咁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呢，連個底蓋都係陶瓷去做。嗱，我自問呢，見識嘅淺薄，暫時真係未見過其他牌子呢連個底蓋都做埋陶瓷俾你嘅。如果大家知道嘅話呢，咁啊記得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咁啊記得呢，我係講緊底蓋呢都係陶瓷嘅。而至於呢一隻之後呢 Bell & Walls 呢都好少再出翻光面嘅陶瓷啦。咁大部分呢亦都係全部啦，基本上都係瓦面黑色嘅啫。而佢嘅後續之作呢，喺設計上有兩個地方呢，我又唔係好明白嘅。咁第一個就係嗰個分針啦，其實都受咗新嘅，個針嘅尾部亦都唔知點解突咗出嚟嘅。咁我個人呢，都係中意呢款舊款肥嘟嘟嘅呢兩支針啦。第二嘅就係秒針嗰個尾部呢，係一個 T 字嘅尾。咁續作呢，只係一個簡單嘅三角收尾。好多時呢，其實新嘅設計咁當然會好啲啦。咁但係今次呢，我就唔係好認同啦。咁亦都因為咁呢，我到今日呢，都係比較中意呢一隻舊款嘅 Bell & Walls 嘅。咁另外呢，都有隻光面嘅陶瓷 JD 啦，可以俾大家感受一下光面嘅一個陶瓷感覺。真係呢，唔係太多牌子有推出嘅。
咁講下講下，差唔多5分鐘啦。Bang & Olufsen 都算係一個幾冷門嘅牌子啦，你又覺得佢哋點樣呢？不妨留言發表一下意見啦。希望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更加可以訂閱支持一下我哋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